又係怪奇物語嘅時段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嘢咧，就係接住上一集講嘅嘢。今一集咧，我想講翻父母陰影之下。咁點解咧？即係大家最近全城轟動啦，邊個咧？謝霆鋒啊嘛。咁咧，我好想借佢嚟分享俾大家聽。咁上一集咧就講，其實我哋作為子女嘅時候咧，好多時我哋活咗喺父母嘅要求或者期待或者陰影之下啦。咁其實謝霆鋒本人啊佢本身咧，爸爸係謝賢，媽媽係狄波拉，本身都已經係好出名嘅人啦。咁所以佢一出世咧，已經係好被關注，由細到大都係一個被關注嘅人。但係我哋通常大部分人嘅時候，初初提起佢都係講咩啊？謝賢個仔啊嘛，謝賢個仔，謝賢個女咁樣嘅。我哋好多時候，尤其是上一代嘅人啦，嗰陣時嗰個年代啦，更加係會咁樣不停咁樣講謝賢個仔，謝賢個仔咁樣。咁但係好明顯嘅，即係我好想用佢一啲經過嘅啦。其實咧，謝霆鋒好明顯係咩？佢好想撇甩謝賢個仔呢一個角色。呢一個稱呼，所以咧喺佢人生道路上咧，佢係好努力，好努力去要俾人知道佢嘅名字叫謝霆鋒，並不是叫謝賢個仔。咁所以喺一路行嘅過程裏邊啦，你睇佢成個成長道路啦，係可能喺某一啲年紀嘅人裏邊，可能見到佢嘅經歷就係都係一個反叛嘅男生咁樣啦。咁但係調翻轉頭，係因為佢唔想係活喺佢嘅父母嘅名氣之下嘛，佢就可能作出一啲唔一樣嘅行為，唔一樣嘅態度啊，去為自己留自己嘅名字，所以佢一路都係行得好唔同嘅。咁直至到佢今時今日啦，即係我雖然我就冇去睇佢演唱會，好老實嘅，我唔睇演唱會嘅，因為咁，但係咧，我身邊都有朋友係有睇佢嘅演唱會嘅。咁佢哋翻嚟都有分享過，就話原來成個演唱會裏邊咧，佢冇換衫，冇咩咧，我唔記得咗，我真係唔記得。佢哋講完我唔記得。咁成個焦點淨係焦點佢一個人嘅啫。咁所以喺雖然我冇去到睇，但我聽我啲朋友分享翻俾我聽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呢件事好想令大家去更加明白上一集講嘅陰影。乜嘢陰影？就係我哋好期望、好希望做到可能父母某啲要求，或者父母投射出嚟嘅，要我哋要配合嘅嘢。咁同一個真係想行出自己嘅人生，想撇甩謝賢個仔呢個字眼嘅角色，其實係可以好唔一樣咯。咁當佢咁多年佢真係撇甩咗呢個字眼嘅時候，咁佢事實啦吓，呢個係事實就唔使講啦。但係起碼最基本嘅，所有人都會知道佢真正嘅名字係叫謝霆鋒咯。所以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其實每一個人去堅持啦，為自己嘅人生去堅持去努力，其實點都會係可以做到自己理想做嘅嘢，但係爭在過程裏邊一定唔容易，真係唔容易。冇一個人係可以話容易嘅。如果真係容易嘅時候，其實呢個就唔算係人生咯。因為你諗下，一個人係平平無奇嘅時候，咁其實呢個真係人生咩？定係佢只係一直喺度抑壓住咧？即係所以冇去被理解過咧。咁所以人生係你自己創出嚟噶嘛？你想行條咩路？呢個係我哋做人係可以選擇噶嘛？咁所以呢個分享就係咁多。咁大家記住 share、like and 訂閱，唔該晒，拜拜。